今日終於可以有機會嚟試呢間，不過呢，我就見到好多人排隊呢，同埋我一個人呢，我就費事入去排嘅，所以買翻屋企食。咁就叫咗呢個鮮牛小蟹番茄15蚊，唔知要等幾耐呢？朋友所以就睇住時間嘅喎，尤其是我們的餐牌就喺呢度咯，都係普通嗰啲牛腩、整麵飯、魚都有。咁大家就要睇住個時間啦，逢星期一休息。但我記得佢每日都好似係呢個是日推廣。好啦，咁就唔上鏡啦！今日我哋試食呢個咩嘢生杜生麵館，我記得係嗰時Ricky 散好似係去食過，俾佢點完名。但係其實我諗 Ricky 散去嗰陣時咧係已經轉過手噶啦，因為我記得佢係轉過手好幾次。OK 嘅，個牛扒香嘅，同埋嗰個牛扒質量應該真係唔差喎。都叫做厚嘅，不過65蚊 OK 啦。咁當然要試下味先。咁我就見到因為太多人排隊咧，頭先我都講咗，所以我就唔係好想去逼啊，同埋如果我一個人去食咧，咁可能你要同人哋分開，即係嗰啲叫咩搭台啊，咁我就唔係好想。咁當然就試咗個原味番茄，睇下可唔可以飲先呢個番茄湯。OK， 好濃番茄味，但係就唔係話好酸嗰啲番茄湯咯。咁希望個米線就唔好太腍啦，因為始終喺嗰度買完考翻嚟都一段時間。不過佢就個湯還湯，個米線還米線，佢可以揀烏冬嘅。OK 嘅，即係呢個會比較係清淡啲嘅味。好啊，重頭啦，重頭試呢個牛扒。OK 㗎，佢係應該唔係熟晒咯。食得出個牛係好味嘅，即係唔係冇經過嗰啲發粉啊，或者嗰啲嗰啲叫咩啊？肉鬆粉佢係冇嘅，所以係個牛唔差。65蚊你話貴咁其實對我嚟講，我覺得65蚊我可以買塊扒。但係當然啦，咁人哋又有個湯底啊，整埋俾你咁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佢啲牛腩嗰啲咧，我就冇食過佢嗰啲咩牛爽腩啊嗰啲，因為佢話好似唔知每日限10碗，咁我就真係冇乜呢個興趣去排隊咯。係啊，咁今日就放假，咁晏啲咧就應該會去個朋友嗰度做少少嗰啲保健啦，係咪啊？叫保健保養啦。咁就可能要晏啲再去喺九龍嘅，咁所以就要搭巴士過去。咁好啦，咁介紹完呢個番茄湯底牛扒麵，咁你哋如果經過附近或者住喺附近嘅，都可以試下。